你有冇發現你自己或者身邊嘅人生都好似有個循環咁樣嘅呢？例如有啲人創業呢，每次呢都係差唔多就嚟成功嗰陣呢，就會搞禍咗佢喎。有啲人拍拖呢，每一次遇到嘅類型都係渣男啊或者渣女啦。你可能會覺得點解我咁黑仔㗎？或者呢個就係命運嘅安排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Mel 老闆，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咁今日我哋就繼續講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師嘅第3集咯。咁我今日咧就要同大家拆解一個心理學入邊最令人心寒，但係又最有用嘅概念，叫做人生劇本。咁繼上一集咧，有個蒼老醫生咧出現咗啦。咁佢就同主角蛤蟆先生講話：我哋每一個人咧喺細個嘅時候，為咗生存咧，已經幫自己寫好一套人生劇本噶啦。如果喺你唔察覺嘅時候咧，你之後咧嘅幾十年人生都只會係喺度出演緊嗰個幾歲大嘅細路已經定落嚟嘅劇本，甚至係悲劇添。咁咧喺書入邊咧，蒼老先生就同蛤蟆先生玩咗個心理遊戲啦。佢發現咧，蛤蟆先生好中意玩一套叫做我真係好可憐啊嘅遊戲啦。每當咧問題發生嘅時候，蛤蟆先生就會擺出一副好無助嘅樣啦，令到身邊嘅人啊，好似A 君佢哋啲 friend 啦，去批評佢或者打救佢啦。咁雖然咧，蛤蟆先生表面上好唔開心啦，但係喺蛤蟆先生嘅潛意識入邊咧，其實佢 kind of 係享受緊佢出演緊嘅呢一個角色噶，因為呢一個咧係佢最熟悉嘅相處模式。咁咧，我有見過好多嘅創業者咧，佢哋潛意識喺度玩嘅一套叫做欠你嘅，或者我點做都唔啱嘅遊戲啦。佢哋會咧特登搞到自己好慘、好忙、好大壓力，去換取人哋嘅同情或者關注啦。如果你發現你自己成日重複同樣嘅人際關係痛苦嘅話咧，你就要開始問自己：我究竟係咪玩緊一套我細個就玩緊嘅遊戲呢？而呢啲遊戲咧，目的咧唔係為咗解決問題，只係為咗維持現狀嘅啫。咁成本書最精彩嘅部分呢，就係蒼老先生畫咗一個十字坐標啦，叫做人生坐標嘅。第一個坐標就係我唔好，但係你好。I'm not okay, you are okay。咁呢一個呢，係一個好抑鬱嘅底色嚟嘅，就會覺得自己係失敗者啦，人哋個個都比我勁嘅。第二個坐標呢，就係我唔好，你都唔好啦。咁呢個坐標呢，就係徹底嘅虛無主義，覺得成個世界都係垃圾嚟嘅。第三個就係我好，但係你唔好。呢個狀況咧就會演變成自大狂妄嘅人啦，覺得全部人都要聽晒我講嘅，係典型嘅獨裁老闆嘅角色嚟嘅。咁第四個就係我好，你都好啦。I'm okay, you're okay。呢一個咧先係真正健康嘅狀態。咁蛤蟆先生咧長期就處於第一種狀態，就係我唔好，但係你好好喎。佢覺得咧自己係一件廢物啦。而佢個 friend A 君就係一個英雄嚟嘅。咁咧，我都創咗業一段時間啦。咁最深刻嘅體會就係，如果你嘅坐標係喺我唔好嘅情況底下，你賺再多嘅錢，開更多嘅鋪都好，你內心都係會恐懼嘅喎。成功嘅定義唔係志在於你贏咗幾多個人啊嘛，而係志在於你內心相信我 OK，你都 OK 嘅。咁點樣先可以改寫你自己幫自己寫落嘅人生劇本呢？蒼老先生就話啦：過去決定咗你嘅開場，但係你依家可以決定你嘅結尾。你首先要意識到，你而家嘅行為只不過係因為一個舊劇本啦，即係例如你細個因為屋企人某啲原因而造成你某啲心理陰影，之後導致你依家嘅行為有啲 kind of 係重重複複咁樣。重複緊一個悲慘嘅人生啦，但係當你意識到呢個問題嘅時候，你就可以走出嗰個縮影，同自己講，其實所有嘢都過咗去啦。依家嘅我係應該好好珍惜依家同未來，而唔係 keep 住留翻喺過去嘅陰霾底下啦。
當你又再次想扮可憐或者無啦啦發脾氣嘅時候，你就停一停，問一問自己，呢一個呢係大人成年人嘅我，定係劇本入邊嗰個細路呢？咁咧，我以前呢都曾經寫過一個辛苦命嘅劇本啦，就係覺得做生意一定要好辛苦先至會成功嘅。後來呢，我就發現原來呢個只不過係我想證明俾屋企人睇或者朋友睇，我好努力去做緊呢樣嘢㗎嘅，某程度上叫做心理補償嘅啫。咁當我撕爛咗呢個劇本嘅時候，我就識得放權俾我下面嘅人幫我做嘢啦。咁我嘅生意呢，反而會做得更加好，甚至係會輕鬆咗好多啦。我自己唔知你嘅人生劇本又係咩呢？究竟係孤獨嘅英雄，定係永遠嘅受害者啊？咁當你意識到呢樣嘢嘅時候，你就可以改寫佢咯。就好似當我唔再將所有嘢攬上身，而係放手俾啲更加有能力嘅人去負責返佢哋應該屬於佢自己嘅崗位一樣，放過自己。咁咧，我哋今日就睇咗蛤蟆先生開始識得反思自己人生嘅模式啦，同埋各位要記住，人生唔係一場注定咗嘅電影，而係一場好即興嘅劇啦。以前嘅劇本保護咗細個嘅你，但係依家嘅你有能力去寫一個更加好嘅大結局俾自己啊嘛。咁下一集呢，我哋就會繼續講蛤蟆先生嘅醒覺啦，同埋當佢終於行出諮詢室嘅嗰一刻，佢點樣喺現實世界度做翻一個大人成年人呢？咁如果你想知道點樣轉化心靈力量變為呢個現實嘅戰鬥力嘅話，就記得留意下一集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呢，可以開翻 notification 啦，咁我下一條片一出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如果你有咩書想聽嘅話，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我係咩老闆，我哋下次見，拜拜。